今日咧嚟到呢度食呢個蛋撻，你睇下佢啲一浸啲皮啊！呢個皮咧就一定咧就好鬆化㗎。如果佢唔熟呢度咧，就白色嘅啦。呢個啱啱好，所以個蛋咧就係咁滑咯。啊，真香！哎呀。同佢出邊嗰啲唔同，但係收錢都唔同喎，10幾蚊一隻喎，大佬。出邊食嗰啲都10蚊8蚊隻，熟到冇人有咯。但係佢呢度就保持水準，我1個星期嚟1次至兩次，特登嚟食呢個蛋撻，飲一杯奶茶就咁樣咯。佢個奶茶味咧一流好飲，同埋咧佢係頭啖茶嚟嘅，佢唔係話你知沖兩啖水落先再去沖，冇嘅。